大家都知道噶啦，嗱，比加超咧，佢真係有好多唔同款嘅卡嘅，好靚仔嘅，好似呢一張 Red Pikachu 嘅 promo 咁樣。嗱，咁多張卡裏面咧，呢一張卡佢雖然唔係最貴嗰一張，但係佢咧一直以嚟對我嚟講咧都係有啲地位嘅，因為我覺得佢係最獨特嗰一張。咁究竟係咩卡呢？就係呢一張 Surfing Pikachu 啦。嗱，Surfing Pikachu 有好多種嘅，呢一個係 XY。咁嗰陣時候啊，唔知你有冇玩 Pokemon 嘅黃版呢？你有冇留意到個 intro 啊？你望下呢隻咩嚟嘅？究竟點解佢會有呢？嗱，如果你嗰陣時候有 N64 嘅 Pokemon Stadium 咧，你就可以將你個 Surfing Pikachu 轉過去啊，然之後會有個 mini game 去玩嘅。Surfing Pikachu 呢張卡咧，我真係覺得好正嘅，即係我覺得係好獨特嘅一個 concept，同埋咧佢好有歷史性啊！嗱，對我嚟講咧，如果張卡咧係有故事嘅話咧，真係冇得頂嘅。所以如果你哋想睇下更多嘅 Pikachu card 嘅話咧，記得去我哋網站睇。咁我哋下條片見。